係 friend 嘅，咩都講出口。嗰陣時間未結婚嗰陣時咧，成日出去認識朋友啦。咁即係認識新，都係想認識佢嘅啫。冇曬誤會，坦誠之後變老友。Hey Andy， 你是不是不喜歡我？誒，佢都 feel 到啊。係啊，之後那天就做好朋友，小學生咁樣。豬朋好友，星期日晚10:09，翡翠台。